多活動俾我哋去真係了解多咗關於社區有啲咩需要。通過呢個計劃對環保有更加清楚嘅認識。有呢個機會可以俾我哋去同唔同嘅長者去進行溝通啦，去反思而家呢個社會問題。專家導師嘅意見咧，令到我哋之後喺實行嘅時候咧，有更加好嘅一個可行性。我哋從來冇諗過呢個計劃咁好玩，好充實啦，令我突破咗自己嘅 comfort zone 啦。我哋最大嘅成長咧，就當然係我哋嘅人際同埋溝通能力啦。我覺得我哋都變得更加堅毅。成個 program 可以令到我哋更加 engage 喺呢個香港社會度。希望喺呢個比賽入邊可以做到最好。先考